問，我最近識咗一個男仔，同佢分過，佢最近日日都同我 message 關心我。其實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男仔嚟㗎。我想問，我可唔可以約多佢幾次，先至再飛起佢，而佢又唔會纏住我呢？屌！喂 ，Robert 啊，喂係啊，我嚟緊星期日廖導演啊，我嚟唔到啦。喂，今晚叫外賣好冇啊？哦，食緊仔啊，食仔飽啦。好啊，食啊！不過咧，食之前咧，過嚟開張牌先啦。塔羅牌啊？係啊。搞咩啊？你最近又紫微斗數，又塔羅牌咁樣，做咩啊？落地獄之前積翻啲陰德啊？快啲啊，嬸，有咩想問啊？都有嘅。抽牌係咪啊？係。OK，我想問啊，我同荷蘭豆到底應唔應該繼續嘅咧？做咩？抽牌係嘛？好啊。OK，就呢3張啦，求其啦。呢3張點啊？咩嚟㗎？逆位嘅高塔，高塔逆位係嘛？即係咩啊？唉，我唔知道啊，唔好問我啊。塔羅牌真係好深啊！唉，我都係學翻紫微斗數算啦。記得幫我嗌外賣，要個胡辣3小，轉韭菜底，酒芫西嘅，要多個大白。唔該。酒芫西，佢唔係食芫西嘅咩？喂，你好啦，搭飛去邊度啊？佢人哋同佢細佬去咗做 facial 啊！做 facial？不過唔緊要，問你都一樣啫。有啲咩問題想問啊？我幫你開張牌啊！咦，我想知道份新工翻成點喎？得。係啊，細佬最近有份新工要翻啦。多謝關心啊！3張。睇下先，呢3張啊，都幾大鑊喎。你咧呢份新工好容易招致你一啲好嚴重嘅問題，而且應該係法律相關嘅。多謝關心啦，我係做法律顧問㗎。得閒請我飲茶啊！唔通真係開唔準？喂 ，Robert， 喂係啊，喂我廖導演好返啊，星期日得唔得閒啊？第一日翻工就早半個鐘頭，真係咧！屌你老母死肥仔，條路咁闊，撞埋你！唔該。我屌，仲未得嘅？嚇？咩啊？知唔知？解唔切啦！喂！你知嘢啊？好，開會。今日我哋有個新同事加我哋做浪嘅家庭啊，好難同大家講緊佢先。大家好啊，小弟凌浩南啊。我知道咧，我哋公司規模係好細嘅，不過咧，我會俾心機做㗎。但係 H 你咧，邊個會揾 H 你去開會啊？我哋公司規模咁細，梗係要介紹浩南俾每一位同事識啦。啱啊！但係放心啦，老細，我會教你斟咖啡㗎啦。行啦！同事啊，你好熟手喎，你學咗幾耐啊？喂，你又話教我沖嘅？撳掣，跟住等啦。如果第一日翻工咧，唔想俾人炒咧，就冇咁多問題。叫你送文件就送文件，落堂就落堂。2包糖咁肥？穩定下份工啦。嚟，個位喺入邊啊。好咗。你好啊，小弟凌浩南，今日第一日翻工。喂，係你啊？咁
今朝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專心讀琴啊！佢哋咧叫你開會啊！請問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？做咩啫你？我以為你都唔打啊！陣味好怪啊！沖個杯啊，落2包糖。2包糖嘅喎。我話陣味好怪啊，沖個杯啦。 2包糖就梗係怪啲嘅。我話陣味好怪就好怪啦 ，understand？ 係啊，咪幾好飲啊，冇問題啊。我想問係邊位同事請呢條友翻嚟嘅咧？我覺得佢工作能力好有問題咯。係我請嘅。咁我覺得係 HR 嘅同事需要負責。你哋唔覺得公司嘅請人制度好需要檢討下嘅咩？啊，講到公司嘅請人制度咯，咁啊，不如陣間開會慢慢檢討下。好檢討下，等陣叫我陳冰沖杯把咖啡俾 Ashley 2波糖。OK。好，坐下先，Ashley。坐下先。Ashley 呢個新同事好啱得手，介紹下。小弟領號男啊。 Ashley 啊，荷花池。喂，細路，有啲小聰明喎。過獎啦，有嗰句講嗰句啫，咁即係2包糖啊嘛。過到呢一關，唔代表過到下一關啊！睇路啊，靚仔，講緊啲咩啊？槍打出頭鳥啊！喂，聽講你好似喺澳洲讀書翻嚟嘅嗬？多做多錯，少做就少錯啊！老細冇叫你做嘅，你千祈唔好做。打份工咋，公司賺錢冇份分㗎你。屌，我都唔係要分佢啲錢，咁但係佢做嘅嘢真係憑你啊嘛。你睇下何月。講咗幾多次啊？個簽名我要擺喺右下角啊！我右手寫字㗎，你個簽名我要擺喺左下角，好唔就手咯。但係個客急住要喎，不如 PDF 電子簽名。你係咪以為自己好醒啊？你咁醒錯埋個位咯！你知唔知 PDF 嘅全名係咩啊 ？Portable Document Format 啊 ，PDF。印過晒佢啦。OK，冇問題。睇到啦，最後咪又係自己做翻晒。總之就係唔好問咁多。屌死埋你老母有啲咩唔開心嘅，咪自己揾地方宣泄咯。最緊要就係唔好搞到其他同事啊！呢個係職場文化嘅第一課。喂，雷哥，吓？你仲未收工啊？你舊公司好多嘢做嘅咩？你部 Steam Deck 俾阿直收埋咗喺衣櫃啊！唔係你，雷哥，我係想問下你一樣嘢啊，即係你呢啲做管理層嘅，咁你會寧願個下屬係聽聽話話，定係有主見呢？梗係要有主見啦，我咪請佢翻嚟做咩啊？喂 ，Jason，講咗幾多次啊？我講緊電話嗰陣，唔好喺我左手邊行過啊！我左手揸住電話，你震咗跌咗個電話，咁點算啊？喂，啱講咩話？唔係，我已經好有主見㗎啦。咁但係我老細好似唔係好中意我喎。哦，你想你老細中意你係嘛？咁你聽聽話話咪得咯。嚇，你唔係話有主見咩？佢叫你有主見就有主見，佢叫你聽聽話話就聽聽話話。哇，好深喎，雷哥。梗係深啦，翻工啊，你個番梘啊！唉，唔講住啦。Jason，咖啡咧？咁即係要聽聽話話咁有主見，定係有主見咁聽聽話話咧？
喂，呢幾日都忙緊單大嘢，冇同你出去食飯，嚟啊，一齊出去食啦！好啊，多謝。唔好多謝 ，AA 嘅。邊個啊？份文件搞掂放喺我台啊，趕住要㗎。擺明係針對你 Ashley，我哋 book 咗台，一齊食咯。邊個啊？你係咪唔知趕字點寫啊？餐艇仔做個罕字叫趕啊！嗰個今朝打好咗啦。咁你唔一早放喺我台？咁你話轉個頭先擺你個台嘛，都未轉個頭。嗱，我話冇問多元問題嘅。食唔食飯啊？我帶咗飯。入嚟啦，敲咩門啊 Ashley，我哋多我杯奶茶。咦？我太煩嘅，你屋企啲飯係用外賣兜住㗎。我俾個建議你啊，收埋你啲幽默感，翻工唔需要幽默感㗎。即係你純粹唔同你食飯啦。仲使問嘅？ OK。咁杯奶茶。我唔飲奶。唉，你擺低啦。咁仲有呢個就出去啊 OK，拜拜。會放咗啲唔屬於我嘅嘢㗎，係咪你啊？雪櫃啊！係啊，我擺佢做咩啊？其實你係咪唔識中文字嘅咧？寫到明管理層專屬㗎。你寫就係㗎啦。今日去南樹嗰個地話係我地盤，咁你係咪約咗公廁啊？公家嗰啲嘢有冇寫到明唔可以用啊？冇啊！你啲嘢咧過晒期，你話泡菜咧臭過我屋企貓砂盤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喂，我有嘢講住邊啊？你係咪聽唔到我講咩啊？聽到，講啦嘛。咁你想我點啊？想你躝啊！躝咗。撳停佢啦！哦。停咗。做咩啊？着咗咯。咁點啊？冇㗎，咁我唔講時間，你講嘢用先咯。拜拜。唉，爭我幾頁紙，途經巴費都於事無補㗎。做嘢啦你！邊個放到啲嘢咁高啊？喂，有冇人幫手啊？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有心啦。轉完未啊？轉完。你咪以為自己好勁啊？扮英雄啊？嚇！我救咗你喎！你知唔知公司守則寫到明，同事之間不可以唔係避免身體接觸啊？不必要3個字你食咗啊？你知唔知我可以告你性騷擾㗎？總之你陣間去個位揾我啦。你3條友仲唔去做嘢？係，我。你咧呢份新工好容易招致你一啲好嚴重嘅問題，而且應該係法律相關。嚇！攬實我！嚇！攬實我啊！哦。係都要踢一踢先喐一喐嘅。你冇事啊嘛？頭先嚇死我啦！
多謝你救咗我哋啊！並字係指同你介紹翻啦，呢個係我翻工嘅人格 Ashley Ho， 呢個係我私下嘅人格花花。我係咪嚇親你啊？我係咪真係嚇親你啊？你係咪聽到遞信啊？你唔好走啦！你冷靜啲先，你係咪翻工壓力好大啊？我做咗10幾年，第一次有人咁問我咋。係咩？佢哋唔知我有呢一面㗎，你唔會同佢哋講㗎嗬？唔會。講啲咩啊？講我都有脆弱嘅一面咯。唉，係人都有脆弱嘅一面㗎啦，唔使專登講㗎。咦？啲領污糟咗喎。你睇下，笑翻咪幾好？咁我翻出去先。咁你記得陣間準時3點交文件。收到。咁要唔要食個飯？食飯啊？傾下下個星期大家要做啲嘢，準備好先。我覺得咧，我哋呢個 brand 咧係需要咧進軍喺呢個。做埋佢啦，望咩望？做嘢啦！搞咩啊？走火警啊！姐姐，請就我等一拜。搞咩啊？三弟嘢！唉，其實我哋俾女魔頭欺壓咗好多年啦，本來以為咁樣就一世，點知你為咗呢個蒼生，居然以身犯險，引得呢個女魔頭歡心，天下又再一次太平啦！姐姐無需多言，你知唔知啊？呢一個月係我哋三姊妹入得以嚟最開心嘅一個月啊！不過姐姐你要保重啊！喺呢個女魔頭手下做嘢，一啲都唔簡單㗎。我想講，幾好啊！姐姐女魔頭唔喺附近，你不妨實話實説喎。嘿，做管理層係咁噶啦，佢做到嘢，我冇欣賞佢。你嘅意思即係話，唔係佢搭你堂，係你搭佢堂啊？唔係我搭佢堂，係佢根本就唔會你哋講到咁差。唉，仲以為拍到個好碼頭，我傻嘅，傻嘅都想位啊！唉，仲以為佢用美男計，我唔知佢點做得到啊！冧掂個 H.O. 咁拍到去呢個好碼頭就好日子過啦。點知你而家真心同我哋講，你真心覺得佢好啊？點解你哋會咁諗㗎？大佬啊，佢對住我哋好似哥斯拉襲擊東京灣咁樣，但係一對住你咧，甜到好似哥斯拉 BB 餵個母乳咁啊！點樣餵個母乳啊？個畫面就係咁離奇啊！我哋而家先知道原來 Ashley 有咁獵奇嘅一面㗎。等下先，佢哋點知㗎？李丁講嘅咯。邊個嚟定啊？佢咪李丁咯。我想問係邊位同事請呢條友翻嚟嘅咧？容祖兒。李丁啊，已經講晒俾全公司人知啦。唉，算啦，上位冇望㗎啦。
我哋都係埋位做社畜罷啦。唉，我唔識安慰人㗎。我有話要你安慰咩？我陣間就會遞辭職信㗎啦。嚇，唔使咁嚴重啊！你可能覺得我小題大做，但我話過，我唔要俾呢一面俾人見到㗎。尤其是公司一定唔可以。咁而家咧？而家唔係公司喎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做呢行做咗10年，頭嗰6年我係俾人叫靚妹啊，係靚妹唔係靚仔啊。我相信佢哋係冇惡意㗎，但係就係呢個冇惡意嘅稱呼對我影響好大啊！我相信呢個世界可以好簡單，只要你有料就可以上到位，但原來唔係㗎。佢哋崇尚嘅氣魄，佢哋崇尚嘅威嚴，係我永遠都學唔到㗎。你而家唔係要做到嘅咩？ Ashley 或者做到，但係我就永遠都做唔到。佢哋一定知你做唔到啦。最緊要係 Ashley 做得到。講你知啊，舊年聖誕節，我阿媽第一次去見我班 man 拜朋友，佢係第一次見我呢一面嘅。嗰陣時，我仲同我成班朋友叫佢哋扮晒乖仔，扮晒上流社會咁。佢哋啲咁樣嘅垃圾演技嘅，呃我阿媽唔到㗎啦。不過我阿媽，佢竟然冇拆穿我，仲陪我做晒成場戲。到最後，仲安慰翻我轉頭。我估佢一早知我呢一面㗎啦。佢只不過係想保留翻我乖乖仔一面。佢呢啲唔係叫自欺欺人，佢願意接受我喺屋企嘅呢一面，都係我真實嘅另一面。所以咧，最重要嘅係我係重視嘅人，包括我係自己，知道自己真實嘅一面係點。收風先啊！邊個嚟㗎？唔知喎。睇下你搞到濕晒啦，咁點算喎？抹咯，入廁所先。I'm back。我頭先咧幫你 send 晒所有 email 啦，我係冇叻啊？咁叻啊啊。 ？send 晒？嗯。這個宇宙有太多的錯漏 ，Batman 對小丑怎可以單打獨鬥？張口喝酒，懶理世界快崩壞的氣候。這次邂逅怕了貪新厭舊，花貓與小狗總可去攻守念咒。揮手，怕醜，背對世界，在小屋裏快樂悠悠。一屋我倆要失共你分享，
花灑尖叫大聲唱，二合一的聲道混亂得一曲狂想，走音請見諒，沒有既定榜樣。